大家好，我今日要拍呢個競爭者嘅小刀啊！我要拍嘅係啦，講明先，我輸咗唔好覺得我渣，因為其實我小刀唔係好勁嘅，同埋冇啦，同埋你哋大家應該都知道我係邊個啦，我個名都有寫啦。PS5 就係香港 PS5 啦。而家開始配對先，同人哋咁快，今日我就係齋玩小刀嘅啫，純粹。但係我有幾把槍我搞唔掂嘅，一把係散彈，一把就係RPG，另外一把呢就係刀槍，我都搞唔掂嘅。我好麻煩，我覺得一啲槍。哇咁快！哇咁快已經殺咗一個。好難打佢，唔知佢玩咩槍，睇唔到。咩嚟㗎？哦，手槍。哦，唔怪之啦，手機自動瞄準。其實都好簡單打佢。條友好煩啊！哇！又俾佢殺咗，好煩啊！佢玩手槍。我唔係啲咩嗰啲好勁嘅嗰啲人，所以我係會係咁死嗰啲其實，所以大家都冇覺得好奇怪。
知今次佢有幾勁啦。應該唔會好勁。50等 OK。呢個掛機，哦，玩鐮刀啊！哇，好恐怖！有超擊出邊 C， 邊 C 咁我可以認真嘅對佢，我個認真就搞掂。邊 C 啊嗱，佢邊 C 我就會可以認真嘅大家。有邊 C 佢最憎人哋邊 C 嘅。同埋同大家講聲，我唔係好經常拍片，因為其實我都係得嘅一個原因，唔得閒拍片，所以我做唔到每一片，都唔好怪我。呢排都唔係成日好得閒，我都剪緊一啲片㗎啦，好快就出到俾大家睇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鍾意嘅話就分享俾其他人睇。我唔可以講到話自己好勁，但係你哋都可以挑戰我小刀嘅，係咯。其實我仲有好多遊戲都玩，你應該有睇我片嘅就知。RPG 最唔中意人哋玩嘅 RPG。大家應該應該知道劇集會係點㗎啦。哇，好煩啊！自己衝上嚟殺，俾我殺。同埋大家到500訂閱嘅話，咁我就會show我自己個樣出嚟。係嘅，我會找數嘅，所以大家想睇我嗰樣嘢就記住訂閱啦。
玩矛啊！去玩矛好鬼煩喎，呢支矛一篤就篤3下。咁都篤中，黐線！咁都篤中，乜鬼嘢距離範圍嚟嘅？盡量同佢拉遠距離打。哇！What？又玩矛？佢支矛範圍好遠，好煩，我覺得。盡量要快咯，打呢啲人，即係速度小刀要夠快，同埋玩小刀呢要冷靜。係啊，唔夠冷靜呢就會緊張，緊張之後就打唔過人哋。其實如果你話我有時打唔過一條友呢，又唔係打唔過嘅，唔係亦都唔係緊張打唔過，係佢係咁攞槍好鬼煩。距離太遠，我未埋到佢身已經俾佢篤爆。又玩火又玩咩會令到我好甩機喎？延遲刀搞掂佢。哇！好勁呢條友，勁過一般人喎，其實係有啲料到94等。冇事。哇！呢條友玩 RPG 好啦。玩 RPG 打唔過。試下玩排位先。試下同人玩排位，睇下出面啲人會鏟咗啲乜鬼嘢道具啊！整走咗呢個佢先。OK， 博物館。依個，依個，
位啲人好似話好勁㗎喎。哦，玩槍勁啫，好難同。玩緊啲乜鬼嘢槍啊？手槍要手指，唔係手指槍，手槍。手槍好難打，其實手槍我都覺得識走位又好難打。我對住啲識走位嘅咧，都覺得好鬼難打。係咪咁難打啊？佢同埋呢個地圖我都唔係好熟，呢一個地圖嘅嘢我唔係好熟呢個地圖。哇，咁難配置，好難配置，咁啊！同佢玩下音嘢先。喂，咁都逼埋自己啊！冇啦，好，反正冇。妖，係咁走嚟走去，好煩。又冇啦，呢鋪好煩啊！佢好啦煩啊，我覺得。算啦，還返正常。咁我就唔玩排位。我唔係唔玩，我係少玩排位。呢一個地，咁熟口面嘅呢一個，啱啱對過嘅嗰條友嚟，唔等佢啦而家。但係佢用電腦喎，咁鬼似走緊人機步。RPG 好煩嘅 RPG 又嚟，我最新嘅 RPG 啊！
哇，好難打，黐線！我話明咗，我今日係會用小刀，所以就會齋用小刀嘅啫。但係我而家又係要同佢玩陰招，已經夠陰啦，冇得再陰啦呢個。靠實力配持啦，而家只可以。妖，又玩火焰嗰啲，係仲有一把槍我最唔中意就係火焰噴射器啊！我 yes， 哇，好驚險！係自己飛過嚟，就啱啱好有配持到。哎，咁都平中咗自己。只要識避開 RPG 嗰啲嘢就啱，唔識避，我唔識避啊，好鬼大範圍。What the？黐線佢，好快啊反應。算啦，今集拍住嚟呢度先啦，記住訂閱同埋一個 like 同埋呢個分享俾你嘅朋友，鍾意嘅話就好啦。今集就拍住嚟咁多先啦，拜拜。